老闆係嗰個着白衫嘅。嚟啊嚟啊嚟啊！公交車睇下點賠？你黐孖筋㗎你！使乜我情願走去酒樓食嗰啲套餐冇咁嬲喎，百零蚊食到唔知幾過癮。死人巴士啊！頭先喺棟閪邊喎，你知冇啊？我錄低㗎，同佢講攞翻去 send 俾 LD 嘅。做咩？佢錯嘛，想食過嚟。佢鬧你啊？去大